報告當中有啲哇驚人發現，原來係可能同我飲食有關嘅，又或者可能我有啲傷痕啊，係河馬長期虐打造成，即係 for example 咁樣，呢啲我哋唔知噶嘛，亦都冇人公佈過個醫療報告出嚟噶嘛。喂，咁會唔會係因為咁樣，到時咧俾黑粉個禮物就係咁咧？因為佢講過，佢話河伯係會有禮物俾黑粉嘅。等先 ，B B 啊，B B 可唔可以幫我開呢一盞燈啊？唔該。哎呀，真係乖啊！咁快有打機啊，到做真課啦！幫我開呢盞燈，開呢盞燈，開呢盞下邊 ，yes， 係 ，OK，thank you，thank you so much。係啦，咁就係所以咧，如果花生友嘅說法咧，我都會特別會信任多啲，因為佢俾我哋知嘅嘢係多吓，咁所以咧除咗其他嘅專業分析啦，但係我又擺個位喎，咁嗱，我偏向會信花生多啲。總之咧都係咁啦，有直頭話有機會無罪釋放，送到河馬入監牢咧都算贏噶啦，係咪啊？好啦 ，Vion 你好，咩3000話由東華三院同埋教會一齊幫阿河伯做辦呢個喪後事。我頭先好似睇花生佢出咗個貼文就話佢澄清，因為好似報道講咧就話佢according to 佢就話5個仔女要見過佢啊，會辦身後事，但係佢話唔係佢講嘅，咁亦都聽好多人講咧就話5個仔女咧直頭係唔會同佢辦身後事。頭先你哋都留言有講啦，嗱如果係咁咧，即係話其實唔係有河馬呢單嘢咧，5個仔女就應該會同佢辦身後事嘅但係即係總之平時佢都唔係一個好嘅爸爸，我估係咁啦，咁所以即係佢哋嬲到唔見啊，即係生死不相往來啦咁樣咯，我諗吓。好嗱，如果讀漏咗大家嘅名，唔好意思啦，都讀唔晒吓，超級沒有心機，你好吓，阿 Rosa 你好，好啦嗱，咁啊一日咧時間就好快過噶啦，好快過下咁啊點啊？咁又過咗去到8月2號噶啦，我講清楚係8月2號，唔係7月2號。8月2號係咩日子啊？8月2號就大鑊啦，真係大鑊啦！8月2號咧就係河伯頭七嘅日子。咁究竟即係大家對頭七呢啲習俗咧信唔信任咁咧吓？我自己都信噶。咁河馬係咪咁唔驚咧吓？咁膽粗粗膽生毛？呢啲嘢我唔信啦。話咩嗰個屎佬嘢你話嚟翻嚟搵我哋啲 YouTuber 黑鬼咩嗱？我覺得佢未必唔驚。點解咧？因為咧一個人做得衰嘢咧就會個膽怯噶，心虛啊！如果你真係對河伯好好嘅，當佢係你嘅情人啊，我嘅 honey 啊，我日日都煲粥俾佢飲噶吓。雖然我煲嘢難飲咁就話唔使驚啫吓。但係佢自己做啲乜嘢，就正如河伯嘅遺言咁講你個衰婆，天知地知啊！你做咗啲乜嘢你唔好唔認就得噶啦咁。哇，咁似乎有好多不可告人嘅嘢，可能去到庭上面先知。咁河馬如果心虛嘅情況之下咧，咁佢就應該都驚嘅吓。好嗱，咁應該會講下呢個頭七嘅事宜。咁啊，等阿河馬你預演定先，你大概知啦，得個知字係咪先？咁起碼你有得比啊嘛！你頭七嗰晚咧，屋企有冇啲胡椒粉啊、麵粉啊？崔小平一定有麵粉，因為我記得崔小平咧，佢嗰個嘅 YouTube 裏邊咧，佢咪煮好多嘢食嘅。佢好中意整嗰啲焗嘢噶，焗包啊，焗啲批出嚟咧。我估佢有麵粉嘅。咁啊，猜下咁啲咧麵粉油啦，灑啲喺地下，灑啲米都得咁啊，但係麵粉好似 sensitive 啲係嘛，少少都咁都知道嘛。咁啊，灑定。即係睇下邊度嚟你個老公仔邊度嚟咁睇下點度啊嘛，用蒜頭定係點都好啦不過走唔甩噶啦。即係嗱，因為阿河伯咧，佢臨走之前嗰個嘅遺言其實正常嚟講係應該阿欣老豆對你唔住阿芬老豆都係覺得自己對你唔好唔錫你竟然因為嗰隻河馬對你講咗啲咁多嘅衰嘢我作為老豆我真係過意唔去。喂，其實唔係應該咁嘅咩？嗱，我真係覺得一個有血性人咧正常你想象下有血性嘅，應該去到嗰個地步咧，你係會想同你啲仔女係去講你最後嘅遺言咁當然啦，對河馬係有一個怨恨，佢食叫 AI 整到都唔緊要，呢個鐘數未去深夜就有啲驚嘅係嘛。但係我唔知佢有冇錄另外啲錄音啦，我真係要睇下大家問一問花生啦，或者問到3000啦，佢其實仲有冇其他嘅錄音咧，係留俾佢5個仔女嘅咧？係咪？如果係有嘅，我都覺得仲正常啲。但係冇喎，如果你最後你嘅遺言你都淨係要怨恨阿河馬咁樣啦，咁我就都好認同有一啲嘅 YouTuber 講啦，阿河伯咧係即係比較自私一啲嘅佢性格，咁就總之邊個話佢錯咧，佢就要去拗，佢唔認得衰嘅咁樣即係佢一嬲咧就發脾氣咁樣，咁所以喂佢呢個怨恨，佢去到最後嗰啖氣即係就嚟要入棺材，最後兩腳一伸之前咧，我講到嘅嘢，我嗰啖氣我就要留翻俾我嚟對我老婆仔嘅控訴咁樣咯。嗱，頭先咧我都係去東張西望嗰個嘅佢哋 TVB 嘅 channel 啦，即係睇翻河馬事件嘅懶人包。喂，其實一睇咧，即係你覺得好可笑啊，真係，即係河馬嗰啲話，我一煎牛扒我都會
照顧佢噶吓，咁我攞100萬做就係小生意，我覺得香港啊嗰啲飲食業有得做啊嘛，咁你真係好諷刺，你睇翻成條嘅片，係咪？呢啲嘅騙子其實擺到明作喺個頭騙子咁樣噶啦，係咪？哇，全世界都叫阿伯，你唔好咁樣，你唔好咁樣，點知真係踩咗隻腳落去，最終搞到咁樣嘅結局啊！阿李浩已經阿何圈已經翻到老婆仔身邊，上次去酒店蝕呢個Chris 話咩？老婆仔入電梯我跟住你，沖涼我跟住你，而家我可以穿牆，係啦，而家直頭懟穿牆添啊！一晚幾多次都得啊，一晚砸佢幾多次都得啊，唔係嗰啲啊，唔係咩漏豆漿啊！老婆仔我又嚟啦，跟住軒哥唔好，哎呀我唞唔到氣，我唞唔到氣啊咁樣啊，唔好意思，我飲啖嘢先。唔係喎，對於俾鬼砸嗰個感覺，我唔係好記得啦嚇，即係喐唔到嘅，喐唔到，但係有意識嘅嚇，應該軒哥都嗌唔到啊，正咁樣啦，係啦，河馬。係啊，我唔知河馬你有冇試過俾鬼砸？哎呀，諗起都驚啊！點解咁驚咧？因為嗰股嘅怨氣啊，即係人哋話帶住一個仇怨而去往生嘅咧，即係會可能變成一隻厲鬼噶嘛，叫做嚇厲鬼咁啦嚇。咁所以河伯咧嗰個怨氣真係好重嘅嚇。阿 G 星哥你好嚇，誠實 B 你好 ，Irene 你好。嗱，如果讀漏咗大家名咧，唔好意思嚇。大家歡迎大家繼續留言同埋 click 個 like 俾阿芝媽先得唔得先嚇？帶埋老婆擠落去啦，要啦嚇。不過嗱，真係呢啲就難啲啊。河馬嗰條命真係好韌嘅，係韌到喂，多謝 Choco 你嘅課金，啲條細客氣韌到咧。嗱，佢呢啲我先後睇咩叫湯豬凳咧？凳我而家先 check 翻條湯豬嘅凳啊，嗰張凳即係你上親都死啊！即係個諺語嗰個俚語就係講上親去都係死，嗰張凳咧就係啲豬捧上去就係要屠宰嘅，咁所以湯豬凳咧。就邊個上親去都死咯，哦，原來係咁樣嘅，咁啊形容河馬，咁我覺得好貼切喎，係咪啊？啊，佢前夫又好似都已經唔在人世啦，係嘛？咁啊，即係邊個黐親去都死，最緊要啦，希望河馬仔就平平安安啦，可以嘅話就即係自己自力更生啊！呢個阿媽都係麻鬼煩嘅，成日執你係咪先？咁亦都有多人話咧，喂，阿河馬會唔會咧趁而家即係阿老公仔走咗咧，會出嚟做直播啊，乞食啊，話佢我而家要賣身葬我老公啊，咁樣應該唔會啦，聽講。頭先有觀眾都話啦，話東華三院啊嘛，3000講話東華三院佢哋去，總之啲慈善機構去幫手搞嘛，5個仔女唔搞，河馬更加唔會啦。嗱，就算河馬真係用呢個我要賣身葬老公呢個藉口咧，都你冇辦法可以收到錢噶，你係 YouTube 收錢定係或者你係叫人哋直接 FPS 俾你啦，因為你嗰個 YouTube 都係可伯嘅名噶嘛，你更加唔好諗會攞到錢啦，係咪？好嗱，再 check 先最新睇下河馬有冇係啦 keep 住都係冇留言啦真係唔好意思，有時叫慣咗河馬就河馬啦或者咧診所嘅診西咁啦，佢嗰個嘅花名，但係河伯咧有時真係改唔切，改唔到口我盡量希望大家唔好介意，但係真係慣咗係咪先？即係你哋叫慣我叫阿豬媽噶嘛，突然間叫 Wendy 咁，你哋都改唔到啦係咪啊？阿豬媽叫下得個豬，喂阿豬咁樣係咪啊？突然間你叫我 Wendy 咁樣，你都未必慣係咪？咁好啦，嗱我就想講咧，今日咧我喺4.0群組啦，咁我睇到呢啲 po 咧，咁而家好多人咧都會去重溫佢哋以前好溫馨嘅片段嘅吓，咁我又覺得呢條片咧，我想象到咧嗰陣時河馬同埋河伯佢哋咪成日做直播嘅，又煮啲嘢食咧，即係我覺得真實嘅嗰個嘅對白係咁啊，老公一陣間你醒醒定定啊，一陣間我直播嗰陣你合作啲記得話啲嘢好食記得要表現得恩恩愛愛咁咁樣啲人先會課金嘅，知唔知啊？你如果話唔交足貨，你今晚你切雞飯咁樣，我覺得係咁。咁然之後咧，可能河伯就話我得啦，老婆仔，一定聽晒你講啦，我都冇得走咯，我都翻唔到轉頭咯，係咪？好啦嗱，準備啦，老公我開始啦，直播啦，我開始直播啦吓，3、2、13、2、1咧，跟住我覺得就係呢個情景啦。3、2、1，你好咗啦，依家準備食，老公，好啦，食啦，起飯，起飯，食啦，我捕捉呢個表情咧，阿河馬又煲咗呢啲咩羊腩煲定唔知乜鬼啦，哇，好似核突過，我覺得河伯個樣咧，仲好似慘過食屎咁樣啦。大家睇一睇個表情，捕捉下個，見唔見到啊？嗱，再前少少，嗱阿河馬咧一路開始緊個直播嘅，跟住佢話嗱，老公啊，開始食嘢啦，我哋食好嘢，我哋要等啲黑粉知道咧，我哋係食啲嘢好堅貴，我哋唔係食唔起嘅咁樣吓。咁但係阿河伯咧係回應唔切啊，反應唔切啊，即係佢喺度諗，哇死呢盤嘢慘過食屎喎，真係，但係唔得啊，我唔合作咧，我唔食到唧聲好好味咁樣咧，老婆仔又一陣間又拋我出街啦，咁係咪？係咪啊？頭先我講嗰啲設計對白絕對係，老公啊。嗱，應該我 roll 咗機，你唔係 roll 咗機。嗱，應該我開始直播嘅時候你合作啲如果咪屎都冇得你食咁樣吓，跟住就有呢一幕啦，完全係應晒，係咪啊？佢嗰啲恩恩愛愛煮好嘢俾你食，喺度食。老公，好啦，食啦，起飯，起飯，食啦，食嘢啦，好食嘢食啦，心事重重咁係咪啊？呢一幕心事重重咁，見到我4.0有叫 Joey 咁我見到哇真係慘啊！我就覺得嗰個神情。
已經可以話到好多嘢俾你聽，好憂心啦，好冇胃口啦，好唔想食啦，但係又要強顏歡笑咁。好啦，食好嘢啦，老婆我哋食好嘢啦開始啦咁樣。嗱，阿河馬，其實我咧整嗰張嘅海報啦，嗰個封面咧，我最希望河馬可以睇到。點解咧嚇？如果佢有咁啱又出翻嚟試翻出嚟做直播咧，提下我個名，送下流量俾我啊嘛，係咪？同埋我真係同你做定功課先。8月2號晚你見到啲乜嘢咧？即係講咗先等你打咗支強心針，係咪都知？起碼知到時會點樣啦，係咪？嗱，我有啲民間坊間嘅傳言啦，就話有啲乜嘢嘅靈魂往生者會好猛啦，所謂即係好猛嘅。咁其實唔係話佢哋話識得啲特異功能識得令到你白慣低令到你 PK， 唔係呢啲即係話佢哋好有執念啦，同埋好有一個好強嘅殘留能量嗰個能量，即係或者係講緊嗰個磁場係大得好驚人。咁當然啦，呢啲咁猛嘅鬼魂咧，咁可能係即係好似河伯咁樣啦，又或者可能係翁女俠成日講嗰啲嘅兇殺案啲案件死得好不明不白嗰啲，咁你走嘅時候咧就會帶住呢股嘅怨氣就好猛啦，可能變成一隻厲鬼啦。咁我覺得嗱，阿河馬你可以諗下會唔會啦。咁咧因為正常離世嘅靈魂啦因為大家都知道生老病死啦，心無牽掛，已經睇化咗好多嘢噶啦，係咪？或者人生嘅高峰低谷你都經歷過，去到嗰個年紀啦，即係如果佢係自然生老病死嘅，咁你都會好多嘢睇得好化啦，係咪？咁所以咧，正常嘅靈魂你會好順理成章咁去排隊去飲孟婆湯去過奈何橋去重新去投胎咁樣啦呢啲靈魂係好平和嘅就算佢真係仲彌留喺呢個人間未去投胎之前咧，佢可能咧都會同陽間係唔會好留痕跡，唔會好騷擾其他人嘅。但係若果一啲係極深怨氣，帶住極重嘅怨氣而離世嘅靈魂咧，即係好似可能河伯咁樣啦情債纏身，可以用 S 筆名目啦嗱，所有盡量一個死字啦，我都用個 S 字或者個死字代替啦咁呢啲冤魂咧，佢哋條氣好唔順嘅，佢哋覺得做乜我憑咩做乜？點解我要咁收場？點解我啲仔女要唔理我點解我會喺欣田街市會遇到呢一隻嘢而家點解崔少平可以同我老婆仔攬住咁風流快活咁樣即係呢種好強烈嘅不甘心咧，就會形成一個靈魂離開之後咧，有極大嘅精神磁場。咁所以咧，民間裏邊嘅說法啦，話呢一種即係含冤受屈嘅往生者啦，佢哋特別猛咧，係就係呢一種嘅磁場啦。即係因為話佢哋啦，嗱河馬聽住，因為咧即係如果好似阿河伯咁樣咧咁怨恨你啦而離去咧，即係佢哋去到地府咧報到。正常就會啦，佢哋係唔會去地府報到先嘅，佢哋係會喺自己生前最唔甘心啦，係最憎個人相處嘅地方啦，即係例如屯門青田村附近啦，係不停咁樣遊蕩，日夜都喺度洗樓喺度揾你嘅，知唔知所以咧嗱，你準備定嗰晚睇下會點樣啦。好，不過我睇睇大家留言先睇翻頭先嗰個啦，頭先嗰個阿伯個樣阿伯個樣真係好鬼，俾我 cap 到咧，捕捉到真係好似好食嘟咁樣嘅，真係係咪呢個樣呢個樣？係嘛？你睇佢要配合做戲，幾唔想食佢個樣。好咁，華富村件事兩個當時都唔識，都被控謀殺謀 S 嗎？呢個我之後再 study 一下先。我好似都有睇過呢單嘢豆腐婆婆咩？佢淨係話對長筷子yes 係啱啱嗱，真係大家可以再去 recall 翻好多佢講嗰啲好核突嘅嘢。長筷子哇呢個先離譜，但係佢講長筷子嗰個對象係邊個河伯講噶嘛同埋阿河馬都有講，佢唔知話係咪講恩妮前輩話對長筷子要唔知點樣攻擊你個器官咁樣仲話要帶埋佢去嫁，就真係冇理由啦。呢啲唔係語言暴力嚟噶，係家暴嚟，日日每日都係咁講，呢個老人家真係好。乜長筷子好似係河伯講噶係咪？我記得佢哋係唱雙簧噶，一齊話用對長筷子唔知攻擊邊個咁樣噶係嘛？你好啊，法國妹嗱，如果讀漏咗大家嘅名咧，唔好意思，因為我都係一嘢碌又唔知碌咗去邊咩？又話洗咗禮都仍然放不下，係真係嗱，我自己咧，我真係諗若果我真係突然間知道有個急病要走啦。我嘅遺言，我係會對我親人，我最愛嘅人去講我幾愛佢哋咯。又或者我覺得我對唔住邊個人，我真係要同佢道歉咯。希望佢可以對我放下執念啦。咁梗係唔係嗰條咁嘅小爆髀啦。但係我亦都唔會對佢有啲乜嘢控訴，因為呢啲人咧簡直係不值一提，係咪先？係睇佢唔到。但係即係正常嚟講講翻一個正常嘅思維，你應該諗你最愛嘅人，你話係咪？即係好多人話，如果你遇到危險嘅時候千鈞一髮，例如可能撞車又或者即係坐一啲嘅交通工具可能失事即係你哇。靈光一閃，你可能下一秒你就會死嘅時候，你第一時間諗起嘅就係你最愛嘅人，係咪？可能未必係你老公嘅，又未必係你老婆嘅，可能出邊嗰隻嘢嘅，係咪？又或者可能自己父母，係咪？咁我當然
第一時間會諗起自己嘅仔啦，係嘛？而唔係哇，我仲要對邊個有一股怨恨啊？呢個係你仲要信咗教、洗咗禮都咁怨恨係咪啊？咁啊真係奇怪啲喎。我覺得頭八比較猛啊！咩意思啊？頭八唔係頭七嘅啫咩？定係咩？阿平嘅新名叫奶西平，哦幾好啊！呢個名係咪即係佢好中意飲奶，又中意食西瓜啊？佢亦都好平和係嘛？所以佢叫奶西平係嘛？幾好啊！呢個名，佢太多名啦，有奶西平，有吹簫平，有的士平係嘛？奶油平。等下先嗱，如果讀漏咗咧就唔好意思啦，因為讀唔晒。河馬一定啊，嗰日啊，點翻唔到大陸啊？You're from 佢翻唔到大陸噶，傻瓜係咪啊？大家好啊，其實由何圈講亡妻勾佬冇生過呢5個仔女呢啲說話仔女啱啊，係啊。嗱，亦都去睇啦，更加睇究竟5個仔女同雙方嘅、同父方同母方嘅關係。我相信佢哋梗係同母親係 close 啲啦，係咪啊？即係母親可能湊大佢哋嘅過程受過好多苦啊，去出去打工啊，就算發燒啊病啊都要呢個係餵奶，嗰個湊翻學，即係成個過程好辛苦啦，係咪？又唔知會唔會個老公有啲麻煩帶俾屋企噶嘛？阿媽通常都係最後揾手屋企嗰個係咪？阿媽可能個月餅罐。收埋好多私己錢，就係咧屋企有啲咩危機嘅時候，就係攞出嚟救家噶啦，可能係咁樣。咁啊，亦都睇啦，而家5個仔女都唔出嚟辦身後事，即係好明顯就係5個仔女同佢阿媽係好 close 嘅，同爸爸係比較疏遠嘅，即係叫做俾個床位去啦。嗰時二仔咁你喺度瞓啦，爸即係日頭你又落去繼續溝女啦，嗰啲咁樣。咁所以如果係咁樣嘅關係咧，嗰陣時何伯如果講呢啲嘢咧，係話我哋媽媽勾佬，話媽媽去打麻雀係咩勾佬嗰啲話咁樣，仲嗱其實唔止勾佬啊。仲講啲更過分啲嘅嘢添啊！咁所以即係點解咯 ？That's why 人哋咁嬲咯，5個仔女係嘛？係啦，唔一定係頭7，人計法唔同，啱啊！嗱，唔理係頭7啊，定係頭3啊，定係頭8都好啦。嗱，如果係頭3，因為我聽有啲人話，喂，有啲人計法唔係㗎，有啲係頭3㗎嚇。頭3即係今日翻嚟㗎咯喎。咁啊，河馬你屋企有冇鷹粟粉都有㗎？係咪啊？家樂牌鷹粟粉我都有啊，呢度我帶咗包嚟啊！韓國我唔知點樣買嗰啲鷹粟粉啊，硬係冇咁好用。我都有鷹粟粉。之前何伯話已經買咗位，3000會幫其他咁樣係咪啊？嗱，如果係買咗位咧，就搞少好多嘢咯，係咪啊？嗰陣我同大家講過啦，如果你喺香港咧買嗰啲位啊，喺爭咀嗰度啊，嗰啲哇好鬼舒服噶，即係唔係話我想快啲去嚇，我都忙埋我啲嘢先慢慢去。但係若果你作為一個往生啦、先人啦，你去爭咀嗰度睇下。咁爭咀咧，你如果去嗰度去拜祭啲先人，你要登記先啦，登記咗你嘅車牌啦，先至架車入得去啦。咁其實喂，真係山明水秀，望住個海幾鬼舒服噶嚇。咁啊，所以我叮囑吩咐定阿衰仔，第時阿媽走咗，幫我去爭咀嗰度申請個位，唔知得唔得？係嗰度幾舒服咁，唔知係咪嗰度啊？我唔希望何圈喺嗰度啊。咩？阮兆祥做女人好靚係嘛？靚過河馬添啦，應該係嘛？唔係喎，即係阮兆祥扮河馬嗰個樣係靚過河馬喎，呢個先大鑊喎，係咪？係啦，所以頭先講過啦。即係點解會比較猛咧？呢啲含冤受屈而終嗰啲咧，係比較猛嘅，所以河馬你真係要小心下。阿平新名啦，奶西平啦，好多人提一提我啊，我一定每日都會揾河馬啦，要啦，係嘛？睇下先，跳住嚟睇我唔知睇到邊度。跟住佢會河馬報仇，會揾河馬報仇係嘛？係咯，哎呀，即係佢而家佢諗嘅嘢，個腦走前一刻靈光嗰啲咁樣回光返照啊，係咪啊？佢有氣力啊，可能唔知係咪咧？嗰段嘅遺言就係靈光返照嗰陣錄。花生話仲有一盒錄音嘅，不過要自己聽完先再同聽眾聽。OK，係啦。其實佢俾阿河馬嗰段嘅遺言咧，都聽得唔係好清楚啊。講真，即係我諗係插晒管嗰隻咁樣啦。帶埋老婆擠落去，老婆，呢個老婆擠好難帶得走嘅。當然我哋都唔係想佢帶，好即係好硬噶嗰條命硬到要唱側田嗰隻命硬嘅。我沒有愛過人，只問得相信緣分，係咪呢隻命硬啊？好命！如果佢唔命硬啊，佢第一任老公都帶走咗佢先啦，係咪？又為個蔡生，我唔知究竟係蔡生定係何志華咁樣啦吓。大家好，你好，阿威 Church 威 Call 亮你好吓。OK， 你好啊 Shirley Pan 你好。峰峰話河馬慘，河馬慘唔係啊嘛？峰峰唔會話河馬慘啊嘛？河馬邊會慘啊？好啦，嗱咁啊睇完一輪啦，睇下先吓，跟住又繼續噶咯。其實咧，我係有諗過咧，一路講嘅時候，我諗過拍片嘅，不如即係拍片咁樣咧，可能咧會唔同啲嘛，但係都係直播講啦，費事製作啦。可能嗰個夜晚再嚟播一播喺河圈頭7嘅夜晚，河馬自己一個人。你清信啊！喂，唔好再播呢個嘅25嘟嘟後室裏邊，突然間睇緊明珠台嘅時候，
突然間個電視機點解會變咗係上年嗰集東張西望㗎？跟住道門點解會自己喐㗎？啊！呢個咪行咪圈，好驚啊！跟住河馬點啊？跟住河馬尖叫，跟住啲窗吹開晒。嗰晚雨勢好勁啊，啲風亦都好大啊！啲風冇停過，唔好意思，哎呀，搞咁多嘢，跟住都係唔好啦，直接開 live 講好啦。我 download 咗好多嗰啲 sound effect 出嚟啦吓，有尖叫啊，有啲門喺度嗰啲咁樣咧，又搞咁多嘢，大家自己想象。嗱，總之河伯嘅靈魂咧就好猛鬼嘅。咁啊，河馬你小心啲。多謝晒HK Man Forever， 多謝晒。睇先，鹹白，sorry， 我跟你讀。河伯用長筷子嘅對象係，係，啱啊，係啊，佢哋係鬧緊阿無良軍師個女朋友嘅，但係又做咩要鬧無良軍師個女朋友咧？係啊，鬧嗰陣阿家嫂其實同佢哋有咩關係咧？家嫂有講過佢哋咩？係啦，有啲記憶啦，係啊，又話咩用個長筷子去唔知攻擊人哋點嗰啲咁樣，哇！佢真係，哎呀，真係諗起都頂佢唔順。你好，讀講河馬應該要去幫襯某人買心靈妙藥食啊，直頭要啦吓。不過咧，阿河馬又未必係嗰個人嘅銷售對象，係咪先？你都要睇佢有冇 potential 啊嘛。睇下可唔可以拱佢嘅借錢借到盡啊？跟住又要騙完財之後又騙息，係咪？財又未必有得拱佢借，係咪？一來佢係孤寒，二來佢信貸唔好，係咪？佢又攞緊綜援啊，成啦，點樣去？未必有得借啦，係嘛？跟住你話騙息，佢又承諾騙財騙息人哋都可能冇乜興趣，咁啊冇啦，可能冇啦。但唔緊要，讀講人哋有奶西平啊嘛，而家我唔知係好中意飲奶同埋食西多士嗰個話題係奶西平 ，OK， 有奶西平照顧佢啦。嗱，咁再繼續講啦。嗱，喺呢種頭先我講嗰種點樣話嗰個靈魂好猛咧？呢一個嘅觀念用落去啦，呢個理論用落去河伯度咧，其實都係啱噶，可能會成為最強怨氣燃料吓。因為河伯生前咧，嗱，最後嗰段錄音啦，頭先我都講係嗰個語氣。你見佢氣若游絲咁樣咧，有少少可能插住喉管，但係聽得出佢係充滿咗嗰種啦，被背叛、被計算、被當作棋子用完即棄嗰種嘅悲憤。我聽到嗰句個衰婆想我死但係我仲喺度啊！你自己做咩？你自己心知啦。呢個我係聽到呢幾句，咁其他咩天知啊、地知啊啲我就唔係好聽得清楚啦。嗱，咁可能喺普通人眼中咧，聽到啦，呢個咧只係一個老年人老人家啦臨終嘅一個一個控訴啦。但係其實咧喺呢個靈異民族嘅角度嚟睇咧，呢啲說話咧係含有極重嘅怨氣咒語喺度噶。嗱，即係阿河馬有聽花生噶嘛，係咪？嗱，河伯嗰段遺言，我哋正常人係咪先？平生不作虧心事，半夜敲門也不驚。我朝頭早播，半夜播我都冇乜問題，自己 play 翻究竟嗰句係乜嘢咧？係咪？我自己聽10次100次都冇問題。但係河馬，你諗下河馬夜晚自己去聽翻嗰段遺言，同你講呢一段嘅遺言咧係對河馬你嘅咒語嚟嘅你嗰個怨氣咒語。因為咧，如果係含怨氣呢啲嘅遺言咧佢係因為指名道姓噶嘛，佢講到明係河馬嘅。你個衰婆係指到明所以怨氣好重。佢唔係淨係怨世點解個天會咁點解我會咁唔好彩？唔係，佢嗰段遺言咧係指名道姓嘅，所以點解話咁猛？咁而另外咧，因為佢財產名譽身體嘅健康係好短時間之內係冇晒嘅，咁所以即係對於呢一啲嘅往生者嚟講咧，佢呢啲情況咧，痛苦指數係爆燈，係咪？喂，你冇晒財產，你通常都你450萬講緊，係咪？其實佢自己都可能單簽可以簽走啊嘛，即係你本身可以過得好好嘅生活，又有少少錢有少少名譽喺殷田街市，但係真係一夜之間冇晒上咗東張西望之後咧，乜都冇晒咁呢個係佢人生嘅可以話都幾慘劇啦估唔到臨老嗰陣搞鑊咁嘅嘢，咁所以咧嗰個怨氣點解話咁深啦？咁同埋咧佢係死之前咧，佢都係唔肯妥協嘅，就正因為係佢走之前啦，河伯走之前仲喺度雙方打緊官司啦，要對簿公堂啦，嗰種嘅互相撕裂嘅恨意咧，係一路去到佢生命最後嗰一刻咧，都係冇熄滅到嘅。咁所以嗰個恨係好深嘅即係又等於翁小姐講嗰啲案咁樣。喂，我冇諗過我今日會俾人哋 S 嘅，我仲有好多嘢去做，你就係個兇手，我好想公諸晒係你懟冧我噶，係咪？但係我唔得，我咁啊俾人哋懟冧咗啦含住呢一管怨氣咧去往生啦。咁所以即係呢一啲咧都係猛鬼厲鬼嘅一個一個講法咯咩話？睇下先。阿伯唯一好彩就真係識咗3000，後事有佢幫手。其實都真係即係縱使大家可能對3000有少少意見啦，或者某啲嘅網台都好啦。咁其實佢哋冇害過佢嘅，係嘛？即係好多人會話邊個咪金主咯？呢個係金主咯？呢個係咁樣咯？係咪？咁但係你講到尾，你諗下，其實對於河伯嚟講，邊個喺佢人生最後嗰段路係提供幫忙？係咪？佢出入法院，佢行路都爭啲平衡唔到咁亦都係有3000去幫忙。
係咪？咁阿花生亦都係從中係都會有提供一啲幫助啦，係咪？如果佢有啲咩信息，阿河伯想有啲咩信息俾公眾嘅，咁都好可以做一個傳聲筒，可能想同啲仔女講嘢咁樣，係咪先？即係其實真係落實去話害佢嘅嘢，其實係冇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嗱，真係要公道啲。3000更加唔係一個網紅啦，我自己覺得。咁所以我都明白大家對唔同嘅人，可能對佢哋嘅處事手法啊，對佢哋做 live 講嘅嘢啊，咁係都會可能有啲過節。咁但係嗱，即係公道講。阿3000啦，尤其是都算係做咗善事，因為佢係冇需要去幫阿伯嘅，其實佢係冇得益嘅，佢唔係網紅嚟噶嘛，係咪？咁我自己會咁睇咯，係咪？你仲要去區域法院啊？嗰啲倒塌咁早喎，我唔知3000住邊度啦，咁你要咁早護送阿伯出入，跟住扶佢入去32樓，跟住審完又扶翻去搭的士咁樣之類，同佢食飯咁，即係都好無私咯，我覺得嚇。筷子係水糕係咪？阿 Royce 講你好啊，大家好，大家再嚟記得 click 咧俾阿芝麻先，知唔知？多謝晒各位嚇。最弊河馬連衰乜嘢都唔知係嘛？都係嘅。其實咧，你同一啲永遠都唔認錯嘅人咧，你同佢講你做咗啲乜嘢，你唔應該咁，你唔應該講啲乜嘢。其實唔好諗住說服佢哋，嘥自己嘅氣力㗎咋，內耗自己嘅啱啊。瓜咗都淪為笑柄係嘛？嗱，咁當然啦，我哋都要叫做對死者啦，即係都會起碼要有翻最基本嘅尊敬啦。即係我起碼要叫翻佢一聲河伯先係咪？咁但係坊間咧都係覺得佢唔抵可憐嘅網民係比較多嘅。好嗱，又再睇一個投票先。今日唔係相差好遠喎。嗱，大家覺得河伯去世對河馬判刑有利定有弊咧？嗱，而家覺得有利嗰個咧係56%啦，覺得河伯去世對河馬判刑係有弊嘅係44%。咁啊相差10% 左右啦。咁就我諗呢一個嘅問題咧，若果喺早前可能佢去世之前，又或者啱啱去世嘅時候問咧，可能又唔同。大家會覺得喂，梗係有弊啦，係咪啊？河伯走埋喎，可能升級啊，改控佢誤殺添啊，咁啊得唔得？即係大家都會有時就係一衝上腦就係，梗係咁啊，一定係咁啦。又或者俾嗰股對河馬嘅恨意啊，影響到嗰個客觀嘅諗法。嗱，但係當然啦，有冇答案咧？喺我身上梗係冇答案啦，因為我唔熟司法啊嘛。但係究竟係有利有弊咧？而家你網上嘅說法都有幾種嘅。但係如果我去片面去諗咧，我會偏向信花生多啲。唔係話誠信嘅問題，係因為佢會掌握到多啲嘅嘢。就算陸偉雄律師講嘅都好啦嚇。係啊，佢如果咁樣死咗咧，對河馬嘅控罪咧係有利嘅，因為咧你都唔可以在場去盤問佢啊之類嗰啲咁樣。但係因為其他人哋律師，人哋陸偉雄啊，邊個啲律師真係律師，人哋真係做正經嘢，唔係食花生噶嘛，所以佢哋冇掌握咁多嘅資料。我覺得當係佢哋可能唔係太了解事情啦，同埋真正最核心嘅嘢，可能係3000或者花生會掌握多啲。咁嗱，如果我即係當係個賭盤咁樣嚇，咁我會買3000嗰邊咯。咁3000嘅講法就佢唔會覺得因為河伯去世而令到河馬會判輕啲嚇，因為好似我覺得話中有話咁樣啦，可能同嗰個醫療報告可能有關係咯，我覺得。但係唔係話專業嗰啲嘅法律分析係錯，唔係，只不過喂，凡事都有特事特辦噶嘛，係咪？即係嗰單案係咁樣，唔代表呢一單案係咁樣。嗱，同埋咧，我就仲未問到啊，我唔係好肯定啦。到時若果即係如果當律政司依然都係控告佢傷人17啦，依然個控罪一樣，咁如果上到去法庭裏邊嗰個官咧都係陳廣池喎，嗱，咁我覺得對河馬嚟講咧就可能係有弊嘅因為總之隔咗咁1年都好啦，你同一個官，因為佢判阿河伯嘅。律政司亦都冇放棄去控告佢17啦，咁當係咁啦，真係去到下年嘅2月11號咁。咁陳廣池法官佢睇嘢係睇得好立體嘅，佢亦都話河伯2次嘅犯案完全係因為河馬而起嘅，咁所以總之，如果律政司佢唔放棄控罪，唔降低控罪，繼續一路落去咧，咁我覺得都樂觀嘅，大家唔好諗住唔係嘛，即係好多人都專業嘅都話有機會撤銷控罪，當場釋放喎，咁嗱睇定啲好難講噶，係嘛？係啦，多謝大家提我啦，係啦，阿水啊，係啦，喂，多謝晒阿 Cat Chan 啊，多謝晒3000喺屯門警署附近見到河馬話佢係黑粉，跟住3000一句話做得 YouTube 有中粉有黑粉做唔起，唔好怪人啊，係啊，都啱噶，你好 VV Carmen，I love you too，多謝晒，嗱，同埋我就真係覺得嗰啲咧咩話，哎呀，你哋為呃流量啊，即係成日講話呃流量嗰個人，如果你自己都有 YouTube channel 咧。咁就真係好講唔過，你真係大巴煎落自己度咧，唔好話咩呃流量啦，即係除非你係用啲好不擇手段嘅嘢啫，係咪先？你即係完全做啲嘢假嘅嘢，又或者我都話啦，一個例子，你話預告你話會跳鋼管舞嘅，點知原來唔係嘅，咁呢啲就呃人咯。咁但係喂，你憑自己嘅努力，你自己嘅製作，如果人哋欣賞你去俾課金你，咁呃咩流量啫？係咪？一般網民都話佢有資格話人哋呃流量，但係自己都擁有一條有盈利嘅 YouTube channel 嗰啲人咧，就真係冇資格話人哋去呃流量你覺得？人哋呃流量咧，多數都係因為你自己冇流量，你妒忌人哋就話人哋呃流量咯。
係咪啊？你想還定呃流量，唔該你刪咗嗰個盈利功能先。做得 YouTube 開盈利就梗係想要錢㗎啦，係咪？咁啊，即係問題多定少啫，勤力定唔勤力啫，係咪？你想我嚟買餐餸定係我嚟維持生計咁樣啫，係咪先？即係我好少還你咁樣呃流量，你呃到你叻，你呃到你本事咯，我覺得係嘛？暫時冇人影到係啦啊！我都有聽到啦嗱，相關都有啲人有一啲嘅討論啦。啊，有冇人喺佢樓下報佢咁樣咧？嗱，我覺得河馬咧佢係會落街嘅，我覺得河馬係中意落街嗰啲嚟嘅，因為佢又要扮靚啊，又買拼多多啊。不過佢會揀啲好鬼鼠嘅時間出入，我覺得嚇。有人洗版啊，睇下先邊個洗版，唔好洗版，好唔好？你 send 一次就得噶啦，好唔好？嗱，如果你咁樣洗版咧，就影響到其他嘅芝麻糖咧去睇啦，知唔知？你 send 一次咁樣就我盡量睇到，因為我冇辦法個個都睇晒噶，好唔好？乖乖地個個都嚇。即係嗱，我自己諗，如果我喺香港，我會唔會報佢咧？我都可能會報一報嘅，但係經過嘅時候咯，但係一定啦。若果阿豬媽喺香港，亦都想喺河馬樓下報佢咧，咁我會揀啲因為神咁早倒塌嘅時間，即係可能 spend 1-2個鐘試咯，撞一撞彩咯嚇。又你好難前後包抄嘅噃，你又唔知佢前面出定後邊出，係咪？你又要兩個前後門你都要封住嚇，又或者係深夜咯。等啲人瞓晒覺，佢先至睇下會唔會落嚟攞拼多多啊嗰啲咁嘅嘢，佢一定會落街佢好怕悶嘅佢一定係成日落街嘅。不過即係睇下會唔會就俾你哋博中咗個時間咁樣啫。喂，又洗版再 block 下，唔好意思嚇，真係唔好洗版啦。最嘔心係咩啊？坦白將河馬抹完汗嘅紙巾用鼻，係啊啱啊，C 啱啊係啊。阿 Sam 你好，阿 Sam 你好，嗰日嘢即係喂，大家估到唔係直播緊喺鏡頭下話哇河馬當佢狗咁啊，係咁洗佢係咪先？咁所以哇阿老婆仔話喺鏡頭前咧要阿老婆仔話喺鏡頭前要扮恩愛嘅係咪先？我直頭可能摸佢一下抽佢水啊，佢都冇得話翻我啦。我老婆我哋恩愛啫嘛，所以我哋從後抽波咁啊，我哋最中意啦係咪先？好啦嗱，亦都咧講先啦，河馬希望你聽住吓嗱，坊間咧嘅傳說裏邊我唔知陽江嗰度係咪咁樣吓，怨氣重嘅鬼魂咧有咩特徵咧？怨氣重嗰啲鬼嗱如果講咧真係人去往生咧即係我睇啲名出嚟，我覺得一定係嗰啲好處之泰然去得好安詳嘅，譬如蔡瀾啦譬如謝賢咁樣啦，啱啱冇咯係咪？即係啲前輩佢哋係好睇化人生啦，係咪？咩名利錢所有嘢都嘆過 enjoy 過，咁佢哋亦都走之前咧，亦都可能叮囑自己後代，唔使好鋪張搞啲乜嘢，人就係始終都要生老病死，都要經歷一死噶啦，好簡單咁樣火葬定係點就算啦，即係佢哋一定唔會係帶有怨氣唔會有帶有怨恨咁就同可能河伯呢隻就真係唔同啦，係帶住一個怨氣去離開呢個人間嘅。咁嗱，怨氣重嘅鬼魂有咩特徵咧？佢哋咧通常咧走咗之後咧，就會去翻佢自己嘅主場啦，佢自己熟悉嘅場合啦，或者佢對頭人對頭人嗰個陣地，即係可能青田村啦咁通常有呢幾種嘅表現嘅第一，佢哋就係會精準咁導航嘅咁有時睇啲鬼片都係喂鬼咧就突然間好似又識揸車又識揾路咁樣，百般武藝於一身喎，你要揾邊個你一定揾到嘅喎呢啲就係怨氣重嘅鬼魂啦咁更加唔使揾路啦，河馬你去到邊佢都揾到你噶啦咁但係青田村青順樓幾多樓佢一定識翻嚟嘅，成日都話晒都喺嗰度屈咗蛇好耐啊嘛，係咪先？咁所以怨氣重嘅鬼魂咧係一定係能夠精準導航嘅，因為係冤有頭債有主。咁但係呢啲怨氣重嘅鬼魂咧，佢唔會亂咁嚇其他人，因為佢哋嘅磁場係會死死咁樣鎖住喺佢嘅仇人當中嘅。咁我估啦個仇人兩個一個都不能少，一個就係河馬，另外一個就係崔小平賴西平或者叫，因為傳說中如果根據呢啲嘅理論咧，河馬無論你去到邊度你都應該嗰陣會 feel 到咧，你嘅空氣、你嘅溫度附近咧係會低2度嘅，或者個背脊咧無啦啦咧，你成日 feel 到哇咁涼嘅係咪？呢排你應該成日都係 feel 到咁啊！我唔知河伯係頭3定頭7呢啲就係怨氣重嘅鬼魂咧，就係會咁嘅，或者咧有時咧可能佢用佢嗰個嘅磁場啦，喺你嘅耳邊嗰度講，俾翻我5個仔女我衰婆，你做過嘅嘢唔好唔認咁可能會聽到呢啲就係厲鬼啦怨氣重鬼魂有個特徵啦。第二啦怨氣重嘅鬼魂咧，佢哋係能夠干擾電氣磁場嘅，即係例如河馬青順樓25樓某個單位點解冇明明係睇緊都市閒情噶點解會閃下變咗全民造星嘅閃下又變咗做2年前嘅東張西望嘅，仲唔係東張西望係張開西望添？你話真係錯到一絕咁嗱呢啲就係因為咧可能河伯嘅怨氣干擾到你嗰啲嘅電波即係唔係講笑大佬咁，所以河馬你最好嗰晚就真係電視都冇睇啦，跟住咧或者啲燈咧閃下咁樣係嘛，跟住啲手機啦可能咧頭3定啲頭7嗰晚咧明咦點解又要叫我重新開機嘅跟住又定格嘅更極都唔喐嘅咁嗱，呢啲就係厲鬼怨氣重嘅鬼魂咧能夠做到嘅嘢即係好多時都係我唔知你屋企嗰個電視咩電視，有電視嘅河馬係啦，突然間閃啲雪花出嚟你唔好拍兩拍，哎呀頂你個肺亞視嚟嘅唔使拍，冇用噶，拍極都拍唔到，因為河伯嘅靈魂已經翻咗嚟啦，
知唔知道啊？可能咧仲突然間彈翻出嚟嗰個片段係咩啊？我唔會睇錯人嘅，我唔會睇錯人，我食鹽多過你哋食米，我一定唔會睇錯人嘅。我老婆仔絕對係一個好人，係咪？播翻嗰段嘢啊，可能不停咁重播啊。咁而另外咧，當然啦，亦都會應該會喺你個夢裏邊咧，你都會經常會見到何伯噶啦，因為怨氣重啊嘛。咁怨氣重咧，日有所思，夜有所夢。除咗個夢咧，你會見到啦，可能你醒咗嘅時候咧，亦都係會俾佢砸嘅。咁亦都可能咧，我想象一個情節就係、因為佢哋呢個好似氣體咁樣噶嘛，嗰啲嘅好猛鬼係咪？佢哋唔能夠攞翻把刀噶嘛，係咪啊？你話我嗰日你話我殺人兇手，你話我攞刀，我就真係想攞起把刀，但係唔得嘅，鬼魂我攞唔到刀。但係有一招佢可以報仇嘅，千斤罪佢可以報仇啦，佢可以砸翻佢轉頭啦。嗰日你咁樣坐爆我兩條肋骨，我而家就砸到你爆咁樣呢樣佢做到嘅。咁所以河馬又勸你頭七小心啲啦。但係若果你打算咧頭七嗰日咧驚啦，去乃西平嗰度去借宿一宵咁樣啦嚇，去阿平嗰度借宿一宵。呢個借宿一宵咧可圈可點啊嚇。阿平嘅借宿一宵就唔同一般嘅宿一宵大家自己諗啦嚇。阿平哥我真係好驚啊！哎呀，軒哥佢冇人先噶，人哋好多黑網台都話佢頭七會翻嚟鏈住我條頸啊！令妹妹唔好信呢啲嘢啦，你平哥哥錫晒平哥哥保護你今晚去你度定去我度噶嘛？咁頭先都講過啦，猛鬼咧係有精準導航嘅，咁所以咧就算係河馬去阿平哥嗰度屈蛇咧，阿軒哥都揾到你嘅。你咪以為撩咗去上水嘅咩村嗰度就揾唔到你啊？一樣揾到你。跟住咧，當你哋兩個冚住個被竇咁樣咧，大被冚個頭，教訓天哥冇事噶，另外哎呀，唔好信呢啲嘢啦，我崔小平行使江湖幾廿年，有咩未見過啊？跟住係平哥我真係好彩你咁英偉如果我早啲認識你，我唔會嫁俾軒哥啦之類嗰啲跟住突然間夜晚又嚟啦，阿平哥以為冇事嘅時候，夜晚又有呢啲聲啦，咩聲咧？呢個係咩聲啊？有咩聲啊？平哥，咦？咩聲啊？平哥，係咪軒哥嚟啊？係咪個殺人兇手嚟咗係嘛？你以為想一覺瞓天光冇咁易知唔知道一樣揾到你崔小平，你同我出嚟軒哥，唔係軒哥，哎呀，你真係識揾到嚟呢度上水嘅天平村你以為我揾唔到你我頭七我仔女都唔揾我，就係第一時間嚟揾你哋呢對狗男女哎呀，軒哥你誤會啦，你誤會咗啦，我同玲妹妹真係冇嘢噶，我同佢只係指尖上嘅接觸噶咋。哎呀，玲妹妹着翻啲衫先，哎呀，真係成日都唔着衫周圍走哎呀，軒哥你千祈唔好誤會有怪莫怪我平仔唔識世界嗰啲咁樣軒哥我真係好尊重你你仲喺度講大話你成日咩打大佬勾二嫂朋友仔不可虧我都睇你唔順眼得耐啦，你個崔小平係嘛仲喺度狡辯你睇呢啲女人底褲呢啲邊個着噶？咪就係我老婆，你根本就同我老婆喺度偷緊食唔係哎呀唔係軒哥話係呢啲女人底褲呢啲衫咧，其實我着噶，我間唔中都中意喬裝噶，唔係玲玲你唔好誤會哎呀玲玲你都係快啲翻去你青田村啦之類噶嘛。哎呀總之就唔理邊個去邊個度啦，都係瀨嘢噶啦嗰日係咪你咪話唔驚？係咪河馬？如果你咁啱睇緊，或者因為嗰個保安禮都有睇我噶嘛，保安禮你我唔知你手邊做嘅你又記得嗰日去保護阿玲玲知唔知驚真係你想象下對你嗰個怨恨嘅遺言，你半夜自己聽哇跟住風吹草動嘣你都驚啦係嘛？咪嗰陣我嘅 channel 咧有一條片咧就都好遠古時代噶啦，咁就係去韓國一座嘅荒廢咗啦嘅嗰啲精神病院啦，嗰度去探險啦。哇！即係雖然都日光仲未落晒山嘅太陽，跟住裏邊有啲風，咁當然係有風嘅吹啦。但係我哋就係經過啲門嘅時候咧，我同我個其中一個好姊妹，即係我哋喺裏邊睇有冇鬼嗰啲咁樣啦。經過道門咧，嗰道門就咁哇好鬼驚噶吓！你真係小心啲啦。係咪有冇人洗版有冇人洗版未有係嘛？唉，阿平你都走唔甩噶啦。頭七回魂夜如果見到阿軒哥，你上翻炷香，你望佢原諒你啦，係咪啊？即係俾啲誠意咯。你又真係任人妻女又真係唔啱嘅，我覺得即係道個歉，睇下軒哥會唔會手下留情咯淨係責玲玲唔責你咯，係咪先？你話阿崔小平同阿河馬冇嘢，我真係打死都唔信啦。指尖上的接觸係嘛？我都話嗰時嗰啲咩玉石珠寶班冇玩啦，係咪啊？你俾粒珍珠佢都好似膠粒咁啦，大到係咪啊？你俾粒真石佢都好似膠粒咁啦，水晶咁啦。着起龍袍唔似太子嘅嘛，着起有啲靚衫又唔似妃子。你學乜鬼玉石？無啦啦學咩玉石咧？你唔係去偷食嘅，就真係冇鬼人信啦，係咪？好，睇下你哋啲留言先但個可伯
覺得自己被欺騙、背叛其子，純粹係自己自己與人無尤嚇。頭七當日咧，嗰隻動物啊可能會逃避去住酒店啊，所以唔值得被同。係啊，嗱，我覺得特別係河馬啦，唔值得被同情嚇。但係我會鼓勵可伯，你一定要翻去揾下河馬，一定要。3000算係咁啦，非親非故嚇。喂，大家入咗嚟 click 咗 like 過我未先？我 check 下先，check 下有幾多個 like 先。我好小氣嘅喎，得85個 like， 我有冇睇錯啊？700人睇得85個 like， 唔係吧？我再 refresh 一下先。咁有啲唔講唔過咯。嗱，而家我原來280幾個。嗱，咁我覺得不如齊頭，整夠300個 like 過我先得唔得先？我等一等先嚇，我等少少。邊個課金俾我睇下先？邊個課金過我睇下先？喂，多謝晒阿哥。好啊，啱啊。早少少做完直播咧，跟住一陣間可以嗒翻杯，跟住又可以欣賞下其他行家嘅直播，咁幾好係嘛？我睇下先，加少少 like 未啊？你知阿豬媽個人就最小氣噶啦，係咪啊？哇，好驚啊！哇，啲風聲好強啊！今日唔知點解咧，啲風硬係向住青順樓25樓嗰度係咁打，噼啪。跟住咧，仲有個無啦啦咧，行雷添喎。有冇行雷啊？雷雨啊，軒哥係咪好天理啊？咁啊，好啦，播完啲雷雨，播完個雷雨嗰啲嘅 like 數會唔會多咗少少咧？可唔可以齊頭去到300咧？我 check 先，check 先，夠300未咧？夠啦，好啦，咁繼續講啦。真係好小氣啊，知嘛？唔係講笑。係啦 ，Rosa 講得啱啦，都算係咁啦，係咪啊？嗱，就算啊，佢哋係有親戚關係都好啦。你大家諗下，你阿姨媽、你姑媽、你姑丈、你姨丈啊，你係咪咁得閒成日去關心佢哋啊？即係可伯最後嗰段路咧，其實即係佢始終最親嘅係5個仔女嘛，係咪啊？應該去陪佢嗰個啦，最親人係5個仔女嚇，冇理由係啲乳房親戚噶嘛，係咪？咁所以係唔係親戚都好啦，3000都算係咁啦。暫時喺呢度睇咗啦，係啦，多謝 Catchan 先啦。河馬就皮笑肉不笑係嘛？等先繼續播住係啦。咪而家咧去睇翻東張西望嘅嗰條片啊，佢有一條片係40-50分鐘噶，即係佢本來有分幾集噶嘛，但係佢係呢幾十分鐘咧係將所有嘢濃縮埋一齊，懶人包。就算你唔知呢一單係咩事咧，你睇嗰條片咧，你都已經知道晒噶啦，前文後理幾集搞埋一齊咁樣，你更加覺得會好諷刺。即係你以前我哋中段嘅時候睇佢哋成日做直播嘅時候，你覺得都幾搞笑嘅呢隻咁嘅肥嘢講埋啲嘢。但係而家阿河伯走咗啦，人去茶涼，你再睇翻，即係覺得喂好諷刺啊！嗰陣我哋講嗰啲嘢，河馬嗰啲鱷魚淚真係好假。你走咗，你個女會翻嚟揾我報仇噶，咪就呢一幕咯。嗱，而家呢一個咯，係嘛？跟住咧，個攝製隊又影佢哋拖住手喺青田村行嚟行去。你睇下佢，你着住嗰隻小白襪仔，呢個真係有啲恐怖嘅。咦，我睇到呢度咩？我想睇白襪仔喎，睇白襪仔先。係啦，呢個阮兆祥嚟嘅，即係嗰啲標啊，係咪啊？即係其實講真啊，你想啊，黑嗰450萬啊，好心你又收埋啲碼頭啦，係咪？你又要想撐又話條珠鏈嗰條珠鏈咧，我記得阿梁敏巧咧，即係有訪問呢條鏈，咁阿河馬就話呢條我2年前喺內地買嘅，2萬幾蚊，大家記唔記得？我頭先就睇翻嗰條片咧，我就記得河馬講過嗰條珠鏈係2萬幾蚊，咁佢講嘅時候咧就係好似好自豪咁啊，我都有啲行頭㗎，都有啲碼頭㗎，咁但係其實佢有矛盾嘅喎，佢又想做到自己好慘好想做到俾東張西望睇，我係俾人哋捲走晒啲錢啊，佢5個仔女搞到我好慘，你又想扮慘。但你又想晒命其實你想扮慘你就收埋晒啲嘢所以錯晒啲嘢。咁佢自己爆響口啦，唔知係咪啦。咁若果佢係真嘅，2萬幾蚊喺內地買條咁嘅，咁當唔係養豬啦，你咁大粒，喂，其實真係好貴喎。我唔知你咩豬啦，養豬啦，當養豬養到咁大粒都唔平啊，係嘛？你攞2萬幾蚊嚟買條鏈，咁你可以可想而知佢嘅身家有幾多錢？喂，斷估你唔係。個袋口有10萬，你攞2萬嚟買條珍珠鏈啩，係咪？咁你梗係再多啲啦。所以即係我懷疑佢喺啲前夫嗰度咧，身上刮埋咧，都幾百個啦，都唔奇喎。你唔知佢收埋邊個，係咪啊？咩話？翁女俠都話律政司可能要撤控啊，係咪啊？嗱，咁各方面都有消息啦。翁女俠又咁講啦，法國妹都有咁樣嘅睇法啦。咁嗱，我見蒲峰峰琴晚都有類似嘅睇法嘅。咁但係嗱，今晚可以聽下佢嘅直播啦。佢又話即係再搜集多啲嘅意見啊資料咧，有可能唔同嘅睇法。咁但係我哋正面去討論係好嘅，唔需要話喂你同我睇法唔同，你梗係錯啦，我先啱，唔需要係咪？即係好似阿河伯最終判2個月，邊個會估到？我哋估坐1碌啦，2碌啦，你估到年紀大又唔使坐照最低量刑起點啦3碌咁你認罪扣1半咪2碌咯，即係大家估，你千估萬估都估唔到係2個月啦，係咪啊？再千估萬估你都估唔到，原來咁快會走埋，係咪先？咁所以咧，可能即係我哋始終有好多嘢我哋唔知嘅。係醫療報告或者即係再內部啲嘅人先知咁樣咯。咁當然正常嘅程序下，咁樣會撤控，呢啲唔會錯嘅，人哋律師係咪？咁同埋聽阿3000講，佢亦都話
係咪聽阿花生講話？喂，會有禮物喎，彩蛋喎，俾啲黑粉喎，係咪？仲有啊，喂嗰陣啊，佢仲話，大家記唔記得呢一幕咧？阿河馬講緊乜嘢咧？阿河馬就話：我老公啊，佢都試過自 S 2次。我嗰次見佢，哇，成個心口都係血喎，我幾驚啊！跟住我衝入去個廁所度睇，又係成個浴缸都係血。你唔好意思噶，你死咗咧就頭先我講嗰句咯，你個細女一定會翻嚟搞我噶之類。哇，做戲做到啊！嗱，以阿可伯嘅性格咧，佢會唔會真係如河馬所講佢自 S 咧？我覺得唔會嘅。我覺得呢個係吹嘅。咁阿河伯都若果係推斷係真啦，吹水啊嘛，河伯都好配合嘅。係啊，我嗰時都真係好想試啊咁啊。好啦，喂，如果有人洗版咧，芝麻糖，你哋知我嘅電話嘅 text 我下，話我知下，就係咁啦。咩？睇先，鹹蟲衰格，不過河馬，不過係咪你想講不過河馬仲衰格？係啦，即係我哋對河伯就唔怨恨佢啦，對佢睇法唔會改變，不過即係無謂再踩咯嚇。而家我哋係預演定啊，河伯嘅頭七會點搞啊？嗱，亦都正常咁講，若果真係有靈魂存在、靈異嘅嘢啦嚇，我唔理係厲唔厲鬼啦，我翻到嚟頭七，我就係投胎之前啊，最後嘅機會，我梗係見我親人啦，係咪？我梗係哎呀睇下我屋企人啊，幫佢哋冚下被啊，摸下佢塊面啊，係可汗咁，即係應該咁噶嘛。但係你唔係應該揾個仇人噶嘛，係咪？不過河伯就應該係啦，咁啊希望佢又做到盡啦。嗱，咁啊預好少少時間揾完啊河馬先，跟住又揾埋阿奶西平啦，或者一次過就可以一箭雙雕噶啦，因為佢哋可能一兩個咧攬埋一嚿兩條肉蟲咁樣咧，就喺天平村唔知邊度噶嘛，一次過就哎呀〜我都話你咬我老婆噶啦，取小皮，我忍你好耐噶啦，咁啊可能咁咯。睇下先，我而家及睇下阿崔小平佢有冇咩留言先睇先，唔係即係睇佢個 YouTube 啊。你知啊，別坦明啦，有時都會有啲嘢講下噶嘛。冇，仲係 9 days ago 啫。咦，3日前阿別坦明有條片噶喎。喂，原來3日前阿別坦明係有條片噶喎。睇下先。咁啊，咁即係河伯走之前定係咩噶？3日前睇下先啊，我睇點樣可以睇睇先。喂，呢個係別坦明崔小平個YouTube 但係我唔 play 住啦，我定格先俾大家睇咗因為就原來佢有條片嘅喎，3日前睇下先，即係幾多號啊？哦，即係阿河伯走之前嗰日啊吓，咁啊影下自己屋企嘅風景啦吓。影下自己屋企嘅風景嗱，我自己亦睇睇先，我睇下講咩先，我唔俾大家睇住，因為如果咪有版權問題咧，喂，衰喺阿崔小平手上食版權紅牌又唔抵啦，係咪先？嗱，好，我而家睇睇先咩嚟啊？講咩？我影下屋企啲花啊，咁樣，我影下呢啲啦，有個風車喺度咁樣吓，嗱呢條片咧就係阿河伯走之前嗰日嘅吓，阿崔小平咧就好似心情好好咁樣吓，喺屋企咧影下啲花花草草咁樣吓，即係我去閱讀即係佢條片，好，我繼續睇睇咩嚟先，影下啲風車。跟住又聽緊一啲好似唔知內地嗰啲歌咁，影下啲草，睇下做啲咩先。好中意種花喎，又有啲菊花咁樣喎嚇。嗱，係啦，嗱又影下菊花咁啊。阿崔小平、阿奶西平係咪？係咪叫奶西？嗱，我係跟你哋坊間嘅花名就係佢叫做奶西平嚇。好嗱，我又夾先，因為版權關係啦，我口述俾你聽，都係睇啲菊花咁啦。唔知係咪懷念？一諗起阿河馬又諗起啲菊花咁啊，唔知咩意思係咪？都喺個窗口度影下咁。導煙嘅喎，阿崔小平有玩導煙嘅喎，因為呢條片應該有擺導煙，有擺落嚟咁樣嚇，影下啲花咁。嗱，咁我閱讀咧就覺得佢真係好似心情好好咁啦，係咪啊？咁佢當然唔知道第二日河伯就走啦嚇，但係河伯走之前嗰日咧，原來佢心情都好好嘅噃，仲喺度欣賞緊啲生氣勃勃嘅鮮花嘅喎，係咪啊？哦咁樣喎，嗱呢啲一花一草咧，唔知河馬有冇親身見過啦？有冇去過別坦明嘅屋企啦？我繼續睇埋先，仲有幾秒。哦，原來有條咁嘅片嘅，係啦。嗱，咁最尾啦，影住呢個彩色嘅風車，咁係咪寄意對河馬嗰股嘅愛意咧？我哎呀，玲玲啊，我一諗起你，我真係心花怒放啦，好似呢個風車咁啊，轉，哎呀，我一諗起你，我個頭又頭暈啦，陀轉啊，擰啊，唔知咪咁啦吓，跟住差唔多就完噶呢條片，睇下先，係啦，嗱呢條片咧最尾咧呢一幕咧影住兩個風車，會唔會係寓意崔小平佢自己？同埋阿玲玲可以雙宿雙棲啦，即係好似梁山伯與祝英台嗰兩隻蝴蝶咁樣，你知啦。阿奶西平都有啲懶係有啲文采咁樣噶嘛，係咪啊？可能唔知咪咁嘅意思啊，唔好意思啊，飲啖嘢先。唔好意思，一條飲管都想拉隻歌。
唔係喎，呢個咩啊？梁山伯與祝英台咧係兩個都瓜咗嘅嚇，咁啊唔啱啊，呢個唔啱。應該用啲咩咧？即係有奸夫淫婦咧啊，好風流快活咁係用咩歌咧？我諗唔起啊。但係梁山伯與祝英台咧係殉情咁嘅款嘅，係唔啱嘅嚇。自大花香，你好啊 Shirley， 大家好啊。鬼鼠平啊，恨做花王係咪啊？啊，我見到個花盆啊個頭，花盆個頭有個頭喺度咁驚啊咁啊！你好啊，李師兄你好。嗱，如果讀漏咗大家名咧，唔好意思啊，因為我都係 random 咁樣吓。鬼鼠平搬咗去佛寺住啦，有鬼膽留喺屋企咩？係咪？喂，好難講噶，唔知噶。嗱，呢度咧都似係阿鬼鼠平屋企嗰個外望嗰個景嚟，都似。嗱，咁啱呢條片就係喺阿軒哥走之前嗰一日佢 upload 嘅，但係內文就有冇啲乜嘢咧就冇啦。阿別睇明睇先有冇講咩噶？冇噶吓，佢又好中意雕下花啊，雕下豆腐啊，啲花花草草咁樣啊，佢又好中意噶。天下本無憂，庸人自擾之。喂，係咪你自己寫嘅呢個？係咪字都幾有性格喎？唔知啦。啊，咁啊，啱啱先發現原來3日前阿鬼鼠平係有片出嘅。你出完條片之後咧，何伯第二日就走咗啦。首先Big One Hole 6434就話咧，頭七何伯肯定會翻嚟揾河馬。何伯臨終之前咧都係好憎河馬，好大怨氣。我想河馬都唔敢喺屋企瞓。河馬肯定啊，有得震冇得瞓啊，作賊心虛，你好自為之。嗱，好啦，咁若果佢要撩啊，頭七嗰晚啦吓，照睇翻啦，頭七嗰晚吓，攞個月曆出嚟先吓。咁啊，因為當過身第一日叫做嗰一日噶嘛，佢7月27，1、2、3、4、5、6、7，咁就係8月2號晚啊。8月2號晚佢要走佬，咁佢係咪應該8月1號就會撩走咧？會唔會咁咧？定係8月2號唔係？咁會唔會嘅係8月1號晚踏入2號晚咁樣咧嚟咧？咁係星期幾咧？咁啊，佢會撩去邊度咧？嗱，佢實撩走啊！我覺得啊，呢個佢撩走嘅機會好大嘅吓。你好 Rita，如果讀落大家名，唔好意思吓。嗱，阿 Hope 都話投票咧就45-55，即係其實都叫相近啦吓，意見唔叫做好一面倒咁樣啦吓。學完之後啊，就玉石俱焚。阿成十 B 係咪我頭先講啊？玉石嗰個玉石班啊，唔係玉石俱焚啊，係浴火焚生啊吓。焚心以火啊，葉倩文都出埋嚟啊！浴火焚生啊，兩個係嘛？韓國精神病院啊，嗰個係啊，即係話咧，嗰係嗰個我好 feel 到啊！即係嗱，河馬，你啊夜晚閂好啲門啊，大佬。哎呀，即係我着多條褲添啊！哎呀，都好驚啊！咁啲圈哥啊，我之前得唔到你，我而家我都要得到你噶嘛？我唔知啊，你着多兩件衫，着多兩條褲啊，小心為上啦吓。即係嗱，雖然阿圈哥佢嗰篇嘅遺言係有恨意，但係有冇愛意咧？我覺得係有愛意嘅。係又愛又恨噶，佢對河馬係又愛又恨，唔係淨係得恨。點解咧？河伯真係好恨嗰人就會點啊？就好似會鬧阿無良軍師啊，鬧阿邊個啊？鬧阿花生啊，鬧阿3000啊，佢嗰啲嘅說話咧，惡毒好多噶。我又應該搵俾大家睇。係啦，佢如果好憎嗰個人咧，佢唔會話你個衰婆，係咪？你講得你個衰婆喎，喂，其實講真，你真係好憎佢，唔係用衰婆噶啦吓，用啲再啲器官嗰啲出晒嚟噶啦。所以佢又好恨佢，但係又仲係好錫佢咁樣咯，係咪有冇講錯？嗱，我有重回帶翻佢鬧我嗰啲嘢啊，我搵一搵先啊，我真係好想同大家搵一搵嗰個呢度吓，佢哋點樣鬧我嗰條片啊，真係好搞笑噶，我真係第一次試過俾人哋鬧咧，鬧到覺得咁好笑。我睇下先呢個咩啊？呢個河馬準備入冊，睇下先吓，我搵翻嗱，即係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咧，阿河伯真係鬧人嘅時候咧係點嘅呢條片，大家睇睇有冇聲啊？有冇聲音啊？已經好似冇聲咁嘅。嗰個臭西啊，有啊！我同平哥哥再嚟，我先再播多次吓。呢個就係河伯有份鬧我嗰陣，嗱佢嘅語氣有啊。對媽臭西。仲有一個廢西喎，黑網台叫知乜閪阿媽嘅嗰個啊。臭西嚟嘅。嗰個臭西啊，有啊！我同平哥哥有咩嘢流喎？話我唔係上堂喺有嘅，平哥哥乜乜講嗰啲好賤格㗎嘛。周圍臭人㗎。係啊，佢周圍去臭人。你通街臭人㗎啦，佢人哋佢就屈人哋，唔係屈人哋，真係以己度人咯。係啦。佢係嗰啲衰人就屈人咯。佢個人格卑劣低劣下賤下流，佢就屈人噶。將佢就係咁樣就屈人係咁樣啦，咁賤格噶。你好啊，仲有一個廢西喎。係啦，嗱就係咁樣啦。知乜閪？嗱，即係聽唔聽到啊？通常佢哋阿河伯都係，如果好嬲咁樣鬧一個人，佢會用邊兩個字啊？係啦，咩西咁樣噶嘛？嗱，若果佢嗰段嘅遺言，佢都係用咩西嚟去鬧阿河馬咧？咁我覺得佢真係完全淨係有恨啦。當然佢怨氣係勁嘅，我都仍然相信係禮 grad 嚟嘅。絕對係禮 grad，咁但係又
仲要叫佢衰婆咁樣咧，其實就都唔係真係好咩㗎咋，我覺得唔係真係好憎佢㗎咋，係嘛？好睇下，唔怪不得河馬話要開花，係喎，點解話要開花店啊？因為咧就係同蔡少平咧一齊剪下花，哎呀，你又插下我嗰盆花，我又懟下你啲草懟落你嗰啲泥嗰度咁樣啊嘛嚇，咁樣咯，原來就係咁樣幾有情趣喎。你到時咧我開個花店，哎呀多謝晒豆腐婆婆，多謝晒豆腐婆婆，哎呀好客氣啊大家。如果讀漏咗唔好意思啊，嗱暫時有 Choco 啦，未完㗎，講多一陣先。Cat Chan 啦，豆腐婆婆啦 ，Shelly 啦，係咪阿江啦？喂，唔好咁客氣，你哋多謝晒，係咪睇啦？到時我攞個衰佬嗰啲錢咧，我嚟開個花店。但係其實咧喺後邊幕後嘅老闆就係蔡少平，佢就教我點樣去種花咁樣嚇，種啲越南玫瑰出嚟。哎呀死火真係，哎呀係喎，真係喎嗱，所有嘢對得上嘅喎，開花店啊嚇嗰啲啊。咩可能嗰晚你好大家好，嗰晚見到有架馬車喺隔籬，哎呀可能係咪因為人哋話你頭七之後咧見完屋企人咧，跟住就要跟咩啊？係咪牛頭馬面啊？跟牛頭馬面去落去就去投胎噶嘛？但係我又唔知喎，因為好似話有18層地獄噶嘛嚇。但係如果你犯咗啲乜嘢嘅業障咧，你要喺唔知邊層就要還翻啲乜嘢，又唔知幾千年咁樣咧，即係可能嗱，總之真係唔好自己放棄自己生命，知唔知道？有傳咧就話，如果你譬如你係咁樣去走嘅有啲講法就話咧，即係自己毀滅咗自己生命咧，你係要不停輪迴，不停重複呢一個嘅步驟嘅，你就喺個地獄裏邊嘅某一層咧，你就 every day 都要每日都要咁樣一次，即係我聽有啲咁嘅講法啦。咁所以總之就千祈唔好自己去結束自己生命啦吓，即係唔好做傻事啦，知唔知道？係咪咩？阿平中意河馬，點止係花生，直頭係花痴啊嘛！嗱，我頭先有睇咧嗰條片咧，嗰條河馬之戀嘅懶人包咧，阿何伯仲講，我一眼就睇中佢噶啦，我就係中意佢，我第一眼就睇到佢噶啦，就中意佢。嗱，佢本來都唔係咁講噶嘛，佢話本來係傾下偈先啊，了解下個人先。咁但係佢咧喺咁長嗰個訪問裏邊咧，佢有一句就篤爆咗自己吓，即係本來又話介紹啲好男人俾佢，原來一眼你就想接佢嘅咁。其實調翻轉頭咪又係咁，阿河馬係話你啊，軒哥啊，你有冇好男人介紹啊？根本其實佢嘅對象就係軒哥，係咪？軒哥戴住嗰隻撈啊，嗰隻玉戒指啊，嗰隻佢已經鎖定人咧，係咪啊？已經係想自己接噶啦，係咪？嗱，我都試過噶，有啲人咧就叫阿 Wendy 啊，你可唔可以介紹啲好女仔俾我啊？係咯，我條件又唔錯，我又真係好想識女仔啊！我唔係，你咁好條件你搵唔到？係啊，我個人比較孤僻啊。我又成日啲遇到都係啲渣女咁咯吓。Wendy，如果你有好嘅女仔介紹你啊咁我真係諗住介紹啲女仔俾佢啦。點知原來佢想嗲我，有啲人啲屎橋咧真係咁嘅成日都。好啦，8月2號星期日，嗱咁可能咧星期六晚啊，星期六晚啊小心啲啦，就執定包袱閃啦附近呢邊附近咧邊度啦，有得平平地啦，河馬嗱有間喺 V City 隔籬嗱，你又都成日撩去 V City 噶嘛？V City 條斜路行翻落嚟咧，有間唔知叫乜嘢嘅咁就幾百蚊一晚嘅，我去過，點解？因為我試過發脾氣有一次，嬲即刻拖個篋咧去邊度發脾氣啊？邊度好咧？撩下就去咗嗰間啦咁啊，嗰度平啊，黃金海岸都可以，不過貴同埋聽講就舊啲咯，同埋更加邪咯，聽講係咪？阿崔小平都好叻啊，對住件河馬都可以上換轉係我要揾枕頭袋笠住佢個頭啦。嗱，阿 Ross 你又唔可以咁講，你唔可以即係我哋即係阿 Ross 可能你女仔定唔知你係男仔啦，有啲男人真係中意呢一隻噶，真係中意攞上山食幾日呢啲噶。我哋覺得哇肥啊咁肥啊上圍中圍下圍全部都唔一樣，點解？因為中圍仲大過上圍正所謂肚腩大過上圍啦你食唔到啫，人哋食到嘅，尤其是的士司機又好中意呢啲噶，真係噶噃。咁所以即係可能有啲人話我都唔明啊，點解啲人會中意阿芝麻噶？阿芝麻咁都食得落係咪？即係我哋你唔係嗰種嘅品味就唔明咯，有時就係會咁樣咯，係咪啊？即係講笑啫，唔係真係有啲馬騮啦何伯都話咯，我第一眼就睇中佢，我第一眼就中意佢啦咁樣啊。所以如果欣田街市有阿豬媽，又或者有阿河馬兩個一齊揀咧，你咪以為啲人梗係10個9個揀阿豬媽啦？唔係噶，嗰啲阿伯尤其是你的士界群啦，啲的士哥哥我哋兩個張相10個有9個都揀河馬噶。豬媽呢啲瘦到得棚骨嘅呢啲食唔鹽撩牙都唔夠充實啦，梗係揀呢啲豬圓肉潤你背脊睇佢虎背熊腰幾正啊呢啲，哇正咯係咪？啪啪聲即係同佢咧玩拋剪揼嗰時真係啪啪聲咯咁樣噶嘛，真係有男人中意，咪講笑。阿平會唔會為咗逃避河馬去咗大陸住幾晚啊？河馬冇得跟住佢啊！哇，如果咁樣就好冇義氣喎。阿 Cat Chan，如果阿平咁樣咧，真係好冇戾氣喎。
係咪？佢咁鬼為阿河馬，哇為佢使咗幾廿萬喎，你而家喺阿河馬咁需要人扶持嘅時候，你撩翻去大陸，因為河馬撩唔到去大陸噶嘛，佢而家係保釋期間噶嘛，係嘛？咁啊真係好冇戾氣啦。你好啊，Yamly，嗱，如果讀漏咗大家名咧，唔好意思嚇，因為讀唔晒啊。阿 Fabi 話佢哋兩公婆講嘅大話連篇啊，真係唔眨眼。係啊，啲人咧講大話真係完全唔眨眼，仲要咧即係要呃人就先呃自己，係咪？係啊，不過即都講少少唔開心嘅嘢啦。即係其實琴晚我都有少少覺得好沉重嘅嚇，因為紅本嗰度嘅地震啦，係嘛？估唔到，因為好似冇乜先兆咁樣啦，亦都喺嗰間嘅 Eon 咧就發生咗個爆炸。咁啊，但係爆炸嘅時間咧係喺即係個商場啦，啲人聞到嗰啲煤氣味啊、怪味之後個零鐘噶啦。咁希望即係啲人都走得切咁樣啦，係即係天災人禍係嘛？嗱，香港咧就真係冇叫做冇乜天災嘅地方啦嚇，都真係一個福地嚟嘅，係咪？你睇下即係你哋日本啊嗰啲啦，有時係地震下海嘯啊咁樣嚇，即係有啲國家都因為呢啲咁嘅天災橫禍啊，咁啊又重創咗當地啦嚇，咁啊希望平安啦嚇，即係你睇到啲片段咧，覺得好心噏㗎，係咪？陰風陣陣，30幾度，北冰洋咁凍，係啊咩怪不得阿豬媽唔原諒阿河伯，河馬當下明白體諒你係嘛？其實河馬真心想開瓜店免費食西瓜係嘛？想賣西瓜係嘛？賣西瓜就夠唔夠嚇？就夠唔夠賣？佢話賣嘟唔夠衣嘟，但係賣西瓜又夠唔夠咧？係嘛？會唔會係咁樣咧嚇？可能同阿賴西平咧夫妻檔咁樣一齊康檔啦，係咪啊？原來阿平係最終嘅契家佬，哎呀，呼之欲出啦！水落石出啦，佢呢個契家佬嘅身份係嘛？哎喲，你時間嚟好多謝晒。嗱，多謝晒課金，唔好咁客氣啊！多謝你哋衰鬼仔。嗱，真係咁啱得咁巧，飛機就放紙鷂，就係阿河伯走之前7月27號嗰晚，賴西平就喺7月26號就放咗呢條片。究竟呢兩個時間線上有冇關係咧？我覺得河伯你頭七真係要翻嚟問下崔小平啦。你睇下佢幾耐冇 upload 片啊？上一條片係幾時啊？5個月之前啊嘛，2月3號啊嘛。點解無啦啦有條片係阿河伯走之前有條新片嘅咧？又影住兩個風車喺度轉，係咪即係話聽日之後我同玲玲就可以相宿相妻啦？係咪咁樣咧？哎呀，真係唔知啦。月品通通央醒目係月品酒店啊！我講嗰間就係啦。喂，多謝晒阿 Yuria。係啊，趕得切進場係嘛？如果趕唔切，睇翻啦，或者聽日嘅直播又再睇啦，係嘛？我自己成日大諗頭啦，成日都個諗頭就好大啦。因為我頭先咧 download 定啦嗰啲嘅 sound FX 啦，就諗住不如錄條片，整到好似鬼故咁樣啦。係啦，首先就河伯回魂夜第1章之指尖上的接觸之類咁樣啦，跟住一個風高月黑嘅晚上。青田村清順樓25樓咁樣諗住整，唔好搞咁多嘢啦，直播仲好係嘛？直播就唔使搞咁多後製嘛，留俾自己用啊嘛，最後用出禍咯，係啦，哎呀，真係食女食出個禍嚟啊嘛，呢啲真係好硬啊！我覺得講嘢食女食出禍，嗰個禍係親人冇晒，健康毀晒，仲要爭啲要坐過監，仲要傷埋，係咪？即係全部最衰嘅嘢，人生最怕遇到嘅嘢咧，全部有晒，係冇晒啲錢啦，冇晒健康啦。家人朋友全部離棄你嗱，河伯其實講真，客觀分析，若果佢平時對人都唔差嘅，咁喺最後呢段路咧，佢點都有啲 friend 出嚟嘅係咪？哎呀，阿老何，你又真係慘啦，咁搞法嘅，嚟我陪你啦，陪你去出席完之後嗰個審訊，跟住同你去飲餐茶啦。其實冇嘅，冇見到佢會得閒約下朋友出嚟食飯啊，冇嘅，只有得3000，即係話可能佢平時人緣都係麻麻啦，係嘛？阿門都話過揀我嚟鬧係嘛？阿 Leo Speed。鬧我有反佢，琴日又洗我版又鬧我啦，佢係咪我都係誤會咗話佢應該同河馬有聯絡啫，跟住就捽慶咗阿門，係咁鬧我，又話我個仔會死啊咁樣啊，大佬係咪啊？真係好驚啊吓！食豬腩肉係咪？唔係咁即係嘅，唔可以話因為你唔中意食豬腩肉而話人哋食豬腩肉嗰啲好奇怪噶嘛，係咪？每人都有每人嘅口味嘅，係咪？喂，你好啊 Pinky， 你好啊 Pinky， Joanne 你好吓，河馬翻唔到大陸係啊，係啊，好啊嗱，係啊，我再安排下啦，管理員嗰度。因為即係我怕咧人多咧，跟住會有啲拗撬啊咁樣啦吓，等我再心思細密啲諗下先，又或者即係可能管理員啦，或者開一個嘅群組係俾人哋去管理嘅咁樣係嘛？當然 Pinky 你一定有份嘅啦，
Shelly 你都一定會有份嚇。若果我需要人啊，係嘛？好啦，咁不如咁啦，今日講住到嚟呢度先，好唔好？原來唔經唔覺咧，都1個鐘零35分鐘啦，大家夠唔夠喉啊？係咪都好夠？哎呀，豬媽你講埋啲嘢又唔好笑，你個樣又醜，係咪你把口又衰？講夠啦嚇！你雖然又樣衰又口臭，講啲嘢唔好笑，不過我都聽咗你1個鐘零35分鐘嘅，算啦，收工啦你錄播啦cut 鐘啦嚇。好啦 ，Choco 多謝晒你嘅課金HK Man Forever 多謝你嚇，話睇一睇係即係嗰陣講長筷子嗰個都幾核突啊嗬，係嘛 ？Catchan 多謝你啦，做咗會員啦。係啱。Catchan 話咩？對河馬對住3000，面都黑晒，問到佢口啞啞個樣，大家仲記唔記得？係啊，嗱，若果有住青田嘅黑粉寶寶，呢幾日若果見到河馬咧，我覺得即係當然唔會鬧佢嗰啲啦，即係你想同佢傾下偈嘅最簡單問題，喂，你驚唔驚河伯頭七翻嚟揾你啊？呢一句嘢嗱，即係咁啱你哋 by chance 見到佢嘅話，喂，你驚唔驚啊？河伯翻嚟揾你，即係你即刻捕捉住佢嘅表情啊！哇，嗰個流量都嘭聲啦，係嘛？你睇佢。因為佢兩極，跟住佢唔答，如果佢唔答咧，即係佢好驚，一路直行咁啦，面西西咁樣啦，或者係驚咩啊驚，我都冇做過啲咩衰嘢，我做咩要驚佢啊吓？佢頭七都唔會翻嚟揾我啦，都唔係我害佢，係可能咁樣啦吓，即係咁啱啊！唔知會唔會有青田寶寶啊？呢幾日捕捉到佢啊，咁啊好少啦，真係。嗱，多謝 Shelly， 多謝晒陳興旺啦，即係我其中一個芝麻糖資深嘅芝麻糖阿哥啊，多謝晒豆腐婆婆啊，請我食嘢啊，多謝晒 Liz Young 啊，多謝晒Yuri 啊，感謝你，亦都再多謝埋蝦仁報歐啊。睇下先，佢話除非揾間大廟捐啲錢入去住翻幾個月啦，否則圈白嚟都嚟咗啦，仲唔凌空而上，由上而下砸翻佢個舊本一定啦，係咪？真係喎！你其他唔同，我同其他例骨唔同喎，你真係千斤最間接最死佢如果佢個肝 can 本身都有啲癌細胞嗰啲咁啊，你仲砸兩砸咧，嗰度啲血管咪嗰度啲骨咧斷埋咧我雖然我唔識醫學，其實就應該冇乜關係嘅。乜嘢都賴你噶啦你個千斤罪講真，你唔係咁樣千斤罪一罪咧，我覺得河伯而家係仲在生嘅唔係遇到你啦，當初喺欣田街市咧，而家河伯係仲在生嘅，我覺得所以咧河伯頭七有得砸好砸，咬翻佢我唔知你咬唔咬到啦攞把刀懟佢咬佢砸佢咁樣啦即係你一次機會㗎，你投胎之前做盡佢入我數OK 做到佢盡 OK 好啦，咁今日嘅直播嚟到呢度先。多謝大家嘅支持click like 啦，咁好冇？多謝晒，咁我哋下次嘅影片或者直播再見，感謝各位芝麻糖 I love you all，拜拜。